咁今日就同大家比較下最近啲 prop firm 嘅 update 啊，同埋最近有咩 prop firm 係比較有優勢啊，同埋有咩優惠之類嘅資訊俾大家去分享一下咯，都係一啲好簡單嘅資訊啦。咁都係嗰啲好熟悉嘅 prop firm 㗎啦。如果你要即係推薦或者係比較好嘅一個platform 嘅話咧，其實你可以都係去翻呢一個 website prop firm match 啦。咁其實佢就係一個website 幫你去比較晒所有平台啦。咁你見到其實最受歡迎目前為止都係我哋一路講開嘅 Lucid Trading 啊，或者就係一啲譬如 Tradeify 啊，跟住 Apex 啊、Topstep 呢啲 Alpha Futures 都有啦，跟住 MyFunded Future 都有啦。咁如果你要真係去推薦或者比較嘅話咧，咁大家如果用得最熟悉嘅話，一定係 Lucid Trading 噶啦。咁其實就自從佢上次加咗價之後，去到50K Flex 係98蚊嘅情況下咧，佢都冇再加過價或者乜嘢啦。咁其實而家大概所有嘅 futures account 咧，50K 嘅話咧，都係 around 90尾去到100蚊左右嘅價錢啦。咁呢個係可以話係一個 prop firm 即係共同認定咗嘅一個價錢啦。咁佢哋唔再打呢個 price competition 嘅情況下咧，咁你就要睇其他即係 funded 上面嘅 rules 或者 payout 嗰啲 rules 嘅啦。咁如果最推薦嘅話，都係 Lucid Trading 啦，因為簡單啲嚟講就係佢有 discount 嘅情況下咧，40% off 啦，有5個上限嘅情況，一定係最平噶啦，暫時嚟講。咁如果得30% off 都唔緊要，咁都係98，都係算一個平嘅價格啦。咁佢嘅都係最優勢嘅位就係個 payout 好快啦，個速度。有啲人真係朝頭早receive 咗一個 payout 之後，跟住 request 完搞掂，跟住晏晝或者夜晚就已經收到嗰筆錢啦。咁所以 Lucid 都係暫時最推薦嘅 plan 啦。如果大家想一係新手開始嘅話，都係可以打50K 嘅 flex 開始先啦。咁跟住嘅情況咧，就喺度第二間我哋可以再講多少少，之前冇講太多，就係 Tradeify 呢一間公司啦。咁其實對於 Lucid 嚟講咧，我會覺得 Tradeify 係最大嘅競爭對手啦，因為其實佢都係一間幾好嘅 prop firm 啦，一路以嚟都係一個以 payout 速度而聞名嘅 prop firm 啦。但係 Lucid 都可以即係比較咗佢，即係將佢比咗落去有個 payout speed。但係 Tradeify 不嬲個 payout speed 都係好快噶啦，同埋佢最近即係之前一個 Tradeify 3.0 update 嗰陣，同埋一啲 select plan update 之後咧，其實佢都好有優勢啦。點解會咁講咧？就係因為即係主打呢個 select plan 嘅情況下咧，其實係可以有一個 daily 上面嘅 payout 咯，呢一個位，你可以係 daily 嘅 payout，或者你可以揀咗一個 flash 嘅 payout 咯。跟住你有 discount 嘅情況下，都係99蚊左右啦，就我哋頭先講嘅嘢差唔多啦。咁佢都 support 譬如Rithmic 啊、TradeC 啊或者 Tradeoff 呢啲 platform 啊，咁都係一個好嘅 platform 啦。同埋佢係有 instant 即係我哋講嘅 S2F 啦、straight to funded 呢一個嘅模式啦，就係可以你直接買咗一個 account 之後咧，就係直接係一個 funded 嘅 phase，你就可以直接 trade 呢個 funded account 啦。滿足咗個條件之後就可以直接出金啦。所以如果你係考慮緊一個我唔想考試、唔想嘥時間，你係一個成熟體系嘅一個 trader，你係已經有一個好好嘅 system 嘅話咧。你唔想浪費兩三日或者一兩三日去考試嘅話，你可以直接去用呢個 Tradeify 嘅 straight to funded 嘅一個 account 啦。咁呢個就係第二間 prop firm 啦。咁其實如果大家都係想支持我嘅話，你可以用 AKY9呢一個 code 啦。唔支持我都 OK 嘅。咁如果你可以用翻一啲你想 support 嘅 trader 都可以啦。咁跟住就係到 Apex 啦。咁其實 Apex 都係一間改完版之後算好嘅公司啦。之前因為 deny payout 嘅問題，即係俾人嫌上嗰啲啊。但係而家改完之後咧，就比較少呢啲相關嘅問題啦。咁大家都要留意翻啦。之前講過呢兩間 Lucid 同埋 Tradeify 係冇一個 payout，即係冇一個 activation fee 嘅。但係Apex 有 activation fee 啦，所以你要留意翻啦。即使你睇落去，我哋講緊如果有 discount 嘅情況下，譬如50K 咧，呢度應該係 around 19或者24 USD 左右。但係佢係有一個你撳落 performance account 呢度咧，係有一個100幾蚊嘅一個 activation fee 啦，即係你考完試。即係成功達成條件之後，你仲要俾多一次錢先可以啟動你呢個嘅 funded 可以講嘅資金賬戶啦。咁呢啲位大家都要全部去留意啦。每一個 account type、每一個 type 或者每一個 vendor 都唔一樣啦，個 size 都唔一樣啦，個 activation fee。所以大家要留意呢一個位啦。如果你係想試下手先，即係淨係單試下呢一種你喺 funded，即係睇呢啲 prop firm 上面嘅心情上面嘅變化，即係你做 trade 嗰陣會唔會俾一啲好似呢模擬資金影響嘅話，你可以試下
下先，因為其實佢如果就咁去考試嘅模式嘅話咧，其實 Apex 係會最平啦。但係如果你係想上 funded 為目標嘅話咧，其實我都會推薦你用 Lucid 或者 Traderfy 先，甚至後面介紹嘅 prop firm 啦。因為 Apex 計翻落嚟，如果你計咁就咁廿幾蚊，跟住加譬如一個。我哋講緊69 activation fee 嘅情況下咧，其實係會貴過一啲我哋講嘅頭先嗰啲 prop firm 啦。因為 end of day 呢度你見到啦，即使廿幾再加100幾咧，其實佢係會去到130美金左右嘅一個價錢嘅。所以呢一個位咧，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我都係推薦翻你用呢兩間 prop firm 先啦。打完之後，即係將 Lucid 打爆咗啦，Traderfy 又打爆咗嘅情況下咧，就可以考慮 Apex 啦。跟住仲有兩間就係之前可能比較多人用嘅 prop firm 啦，譬如就係 Fundamenix 啦。咁佢之前出名就係因為佢係 CFD 嘅一個prop firm 嚟，但係佢都係之前最近出咗一個 futures 嘅 prop firm 啦。咁個 price 都可以係話有一個競爭力嘅，就係因為如果佢係 Fundamenix 嘅50K 呢個我哋講嘅 Flex Challenge 啦，最新出嘅 Flex Challenge 嘅情況下啦，其實佢50K 嘅情況係去到69甚即係70美金左右，其實佢會係反而最平嘅，但係有個位置要留意下啦，譬如就係佢係有一個40% 嘅 consistency 啊，跟住有啲譬如 add on 呢啲10幾美金啊，跟住 reset price 呢啲都可以留意啦，因為呢啲位咧都係 Fundamenix 平嘅原因啦，同埋佢之後嘅一啲 payout 嘅情況啦，其實你都可以。就去睇翻啦，因為其實 Fundamenix 都係一間比較即係老派少少嘅 platform，但係 Futures 呢個就真係新嘅啦。譬如你想了解多啲，你可以去呢度啦，Fundamenix Future 呢度 click 一 click 去睇啦。跟住佢呢度都會介紹晒俾大家去睇啦，譬如一啲我哋講緊每一個 account 啊，你會發覺其實50K 咧最多淨係 trade 3張 mini 嘅啫，即係3張 NQ 啦。相比起Lucid 同埋 Traderfy 嘅5張嚟講啦，其實係有分別噶嘛。即係Lucid 就係5張啦，跟住我哋講緊Traderfy，Lucid 同埋 Traderfy 都係4張啦，就講緊呢個情況，你會留意到其實Fundamenix 咧係得3張嘅啫，所以呢一個位咧你都要留意下啦。同埋佢有啲譬如呢啲 firm rule 啊，呢啲 prohibited 嘅 practice 啊，呢啲你都可以喺呢個平台度睇到啦。所以點解我會即係建議你去即係比較咗呢啲先，同埋你會發覺到咧，點解佢可能比較平嘅原因就係因為我 maximum payout 咧係得1500一次嘅啫，但係你知道 Lucid 嚟講咧係2000嘅嘛，跟住講緊 Traderfy 嘅情況下咧，我哋都可以去翻呢個 platform 度睇啦，譬如我哋去翻 Home 呢度啦，跟住你撳翻 Traderfy 啦。咁去到 payout policy 呢度咧，你都會見到原來我哋講緊 payout policy 咧係最多去到我哋講緊嘅1500啦，跟住2500啦、3000呢啲位啦，所以大家都可以用呢個平台去比較翻啦。咁最尾一間就係我哋 Topstep 啦，咁而家嘅競爭力就真係唔係咁大啦，因為講緊就係佢貴咗啦，第一，第二佢個 payout 個 maximum 咧都少咗好多嘅，咁呢個情況下咧，大家都即係冇話唔打 Topstep 嘅，但係有更加好嘅選擇，譬如就係 Lucid 啊。Traderfy 呢啲啊，咁不如你去打咗呢兩間先。如果打完咗之後，再想用同樣嘅模式、相近嘅模式去打，你先去考慮 Topstep 啦。咁呢一個位就大致上係咁啦。咁如果大家有咩問題，都可以去 Discord、IG、DM 我啦。咁都係嗰句啦，祝大家 Profit Pass 得越嚟越順利啦，跟住都係賺得越嚟越多錢啦，跟住身體健康啦。我哋下條片再見。